OK 嗱，首先第一件事啦，記得啦，我哋下個禮拜就照舊嘅嚇，咁下個禮拜係照舊，我哋係online 嘅 online，咁實體嘅實體，OK，咁下一組係最後一組，希望呢一組咧就11號喺班上面去present 嘅，OK，咁就好似之前一樣嚇。咁咧第一組亦安咧就係去評論希朗呢一組啦。咁亦即係我哋係今個學期最後一組嘅 present 啦。咁大家咧如果係要問問題啊，或者係會答問題嗰啲咧，就係最後一次機會啦。OK，咁呢個就我哋嘅最後一組嘅同學啦。咁另外啦，因為我哋 present 咧就完畢啦。咁之後咧，你哋睇翻每一日嚇，你哋係每一組嘅同學咧係幾時去交呢個書面嘅嘅論文嘅？睇翻呢個時間啦。OK，總之你 present 嗰日咧打後數14日就係你個嗰個嘅 deadline 啦。好嘛？咁呢個1號嗰日都係一樣嘅15號咯，加14日咯。OK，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每一組嘅情況啦。記得啊，每一組之後啊，記得 download 我哋嘅封面頁，係簽晒名，跟住咧喺最尾咧，要寫翻總字數。OK，咁呢個都係一個硬性嘅要求啦。咁記得啦嚇，我哋每一組交書面嘅論文嘅同學。OK，好，咁之後我哋開始我哋新一個單元啦，都係我哋嘅語法基礎嘅，都係 grammar 嘅病句。OK，請大家去開翻我哋相應嘅 PowerPoint 啦。病句，呢個病句咧，我剛才同大家都講咗啦。我哋嘅嗰個考 final 嘅呢一個嘅題型咧，已經出咗嚟啦。咁我哋咧得閒咧就去望翻中央群組咧 centralized group 係啦，啲老師咧已經將嗰啲嘅考試嘅題型咧已經擺咗上去啦。咁大家咧就去望下啊，點樣考大概會有啲咩題型啊嚇，咁即係你度下。OK，咁我大概講咗我哋嘅語病，講晒所有 grammar 之後咧，我就去 show 一 show 我哋大概考試嘅類型，好嘛？跟住即係講咗呢個考試嘅類型之後咧，我哋再開始作文，最後一個單元啦。OK，好，咁呢個就係我哋餘下嘅之後嘅咁樣嘅呢個安排啦。好啦，嗱，打開呢個 PowerPoint未啊？呢個語法基礎3 OK。點解我突然間諗到呢一個考試嘅題型嘅？因為咧，我睇咗啦。嗱，考試咧，我哋嗰啲 MC 咧，大家你覺唔覺得咧？嗱，同樣係 MC 語病嗰部分嘅 MC 咧，就係嚟緊我哋要學嘅語病嘅 MC 咧，佢嘅分數佔比咧係大過前年嘅。亦即係話，如果語病呢條 MC 佢值2分啦，前面嗰啲 MC 值1分。即係話咧，你錯一條語病咧，就相當於錯2條前面嘅，所以都好重要嘅。OK，好嚟啦喎。咁我哋要講嘅語病咧，係可能同大家以前中學所接觸嘅唔係好一樣嘅。總之咧，我哋有中文有好多唔同嘅語病啦。而家我哋即係選取出嚟去教嘅咧，就係呢幾種啦，就係呢幾種我哋學嘅，亦係考嘅，都係呢啲咩咧？搭配錯誤、成分殘缺、成分多餘、語序不當、結構混亂、邏輯混亂、選詞錯誤，嗱就係呢幾種啦。咁咧大家就會問，哦，咁呢啲明白意思就 OK 噶啦？唔係噶喎，就係 exactly 嗰4個字咯，即係你唔好寫錯咯。我唔知佢點樣考，如果佢考到呢一個係咩毛病 ？A 搭配錯誤 ，B 配搭錯誤，喂，望清楚喎，係一個字都唔可以錯嘅。OK，係搭配，OK，唔係配搭，即係呢啲咧，每一個佢嘅病因咧，唔好寫錯字，都唔好亂咁自己作啊，係少成分、缺成分呢個唔得嘅，成分殘缺。OK，總之就每一個按照佢本身呢一個嚟去寫就啱噶啦。OK，咁就呢幾種唔同嘅病因啦。咁咧以前考咧。即係好早年之前啊嚇，係考埋分析呢個語病嚇係個病因係乜嘢寫出嚟，跟住要你解釋，解釋完之後咧要你改正，先至可以攞到全部呢一題嘅分數嘅嚇。咁而家就好簡單啦，而家就 MC，OK，所以就唔需要我哋改正嘅，即係換言之，我哋係簡單過之前嘅。所以咧應該我講語病嘅時候咧，就會去弱化少少改正嘅嘢嚇，反而係要你去判斷語病嘅呢度咧，就擺即係重點啲。OK 嚇，應驗翻我哋考試嘅形式啦嚇。好啦，咁咧我哋望翻啦嚇，點樣去判斷呢個語病咧？OK，去翻後面啦。
嗱，你記唔記得咧？之前咧，我喺班上面去講呢個主謂賓定狀補分析句子結構嘅時候咧，揾咗阿正欣去講嘛，係嘛？即係呢個去講呢個抽個主幹出嚟，即係連嗰10條啊，係嘛？好啦，咁呢個方法咧都係同樣適用於我哋判斷語病嘅。嗱，你諗下咁鬼長一個句子，我要判斷佢有語病，同埋係好短時間喎。你望下我哋嗰個題型，你自己除翻個時間。我預你作文1個鐘，其實好問嘅啫，1個鐘多啲啦嚇。其實係幾廿秒一條嘅，你每個選項係幾秒一個選項，即係你喺幾秒鐘之內要判斷佢係咩語病，係好難嘅，係咪？好啦，咁有咩方法咧？嗱，如果咁長嘅句子，打個壓縮呢個句子，將個主幹抽出嚟，抽出嚟咧就係主謂咧或者主謂賓啦，係咪？好啦，抽出嚟之後咧，就望翻主幹嗰啲嘢。主幹、主語、謂語、賓語 A 有冇問題？如果主幹已經有問題嘅，咁嗰啲定語啊、狀語啊、補語啲都唔使睇啦，係咪？唔使理啦，係咪？所以咧就拎個主幹出嚟先。OK，好啦，嗱，咁第二種情況，發現如果主幹拎出嚟冇問題咁就唔係主謂賓嘅問題啦，定語啊、補語啊、狀語啊其實可能其他出現咗問題啦。OK。好啦，咁即係先睇翻呢個總體，再睇啲旁枝末節嘅。OK，好，所以打個例子，我哋試下啦。翻滾的烏雲和滂沱大雨頓時從天空中傾瀉下來。如果呢一個咁樣嘅句子，將佢壓縮，烏雲和大雨做咩？傾瀉，係嘛？什麼怎麼樣 ？OK，烏雲同埋大雨係一個主語，傾瀉謂語，有冇問題啊？嚟咯，大雨可唔可以傾瀉啊？問個阿子超，大雨可唔可以傾瀉啊？滂沱大雨可唔可以傾瀉啊？可唔可以？同埋烏雲可唔可以傾瀉啊？你望下大雨，烏雲就唔可以傾瀉烏雲，係嘛？即係你好明顯就係大雨，姑且我都可以話你算係當你算係咁啦，係嘛？牽強我都俾啦，係嘛？大雨點係水啦，係咪？水去傾瀉，好？請問烏雲係唔得啦，係咪啊？係烏雲唔得，係啦，望咯喎，烏雲係主語。嗱，同我就問啦，咁烏雲和大雨係一個主語嚟嘅喎，咁你要劈開咧，總之主語嘅一部分都可以當係主語，即係烏雲和大雨嘛，兩個合埋係一個主語嘛，主語嘅一 part 係咪？烏雲不可以同呢個謂語傾瀉搭配，所以呢個係搭配錯誤嚟嘅，係嘛？烏雲不可以傾瀉 ，OK，所以呢個句子就係搭配錯誤嘅問題啦。OK，所以你啲咩翻滾的啊，咩啲天空中啊，都唔使理噶啦，係嘛？所以即係話咧，我哋去揾翻呢個關鍵嘅啲主幹主幹已經發覺唔對路啦，即刻就可以判斷啦，係咪？好啦，嗱，第二個例子啦，呢個難啲。好啦，望翻個主幹，我一點也不懷疑你們為升大學的決心。好，主幹我懷疑，OK，懷疑後面嗰句都係啦吓 OK。好啦，我為冇問題啦，主謂。好啦，又多啲，我不懷疑，我一點也不懷疑 ，OK 啦，冇問題啦。好，為下面咯，你們為升大學的決心啦，呢度出現咗問題啦，係嘛？咩叫你們為升大學啊？一係就你們有呢個升大學嘅決心，係或者係你哋為咗升大學而做乜嘢，係嘛？你就唔可以話為升大學的決心呢個有問題嘅。OK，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可能個定語呢度咧出現咗啲問題啦或者你呢個為咧，譬如個有啦咁如果你即係你根據你嘅改法咧，你睇翻佢係乜嘢嘅語病嘅。OK，如果你咁樣改法咧，改個有嘅，咁即係選詞錯誤。OK，係如果你即係你咪將佢你們為咗升大學而做乜嘢嘅話咧，咁可能就係成分殘缺。OK，睇翻佢係你點樣改嘅啫。所以嗱，無論點樣改，你可以肯定佢有病噶啦，係咪？所以就係咁樣講啦如果你主幹拎出嚟冇問題，嗱，再去望翻隔離啲定語、補語、狀語，嗱呢個就要判斷到呢個句子是否有語病。OK，好啦，嗱呢個係方法。咁如果改咧，雖然我哋唔需要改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改咧有啲原則嘅，以最少嘅改嘅幅度咧去
即係生活翻呢個句子。即係嗰啲就好似啲化妝嗰啲咁嘅嗰啲叫咩整容嘅話啦嚇，即係唔可以大刀闊斧咁樣去 cut 佢，要微調。即係我哋要保證翻唔可以影響原句意思，即係最大嘅保留原意。跟住啦，要改得巧妙，喐少少夠啦，唔好大刀闊斧咁去改。以前咧，你啲師兄師姐即係考呢一科嘅時候咧，改動啊，我哋當時就話一個無聊改動啊，即係改啲冇乜相關嘅嗰啲無聊改動咧，你又加多啲嘢，少咗啲嘢嗰啲咧，一個扣法扣到0分為止，所以都幾難嘅，係嘛？好啦，咁如果你改完之後咧，你當然要改為一個合乎語法規範嘅句子啦，係咪？你就唔好千祈呢個係成分殘缺係咪？好，咁我改完之後啦，嗱佢而家唔殘缺啦，喂，但係你改到成分多餘得唔得㗎？係嘛？即係你唔好產生新嘅語法嘅錯誤咯。OK，所以呢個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即係改正翻個原句嘅時候咧，除咗保證翻佢冇原本呢個語病問題，都唔好衍生另外一個新嘅語病。OK，好啦，嚟咯，打一個啦。打個句子，社會是一個不停變動和轉化的過程。OK，好啦，將呢個句子，阿叔嚟咯，阿奕安你出嚟先。係呢個阿叔試下濃縮下呢個句子。社社會是變動轉化過程。喂，簡單啲，濃縮將個主幹抽出嚟，簡單啲。社會是最簡單喎。A is B。社會是不停先。你唔好咁多嘢，你而家將佢壓到最簡單、最簡化、最簡化。我俾五個字嘅 quota 你。社會是你社會是唔係喺呢個句子入邊，你將佢壓縮先，你唔好理佢啱唔啱先。社會是過程。 Exactly 就係咁樣啦。你壓縮，即係你記得將個主幹抽出嚟。A is B 係咪？社會是過程。好啦，你都識講啦。社會係一個過程，社會係咪一個過程？你覺得呢個搭配有冇問題啊？社會係一個係啦，係一個 society 就唔會喐噶嘛，係咪？過程係可以喐到嘅喎。所以呢個主語社會同賓語過程係咪搭配錯誤啊？係，因為你講緊搭配就唔 match，總之有啲嘢咧唔可以同佢搭配得到，係嘛？唔 match。好啦，如果咧我哋一般正常思維啊 ，A 同 B 唔 match，咁好，一係就改 A，改到 match 為止，一係改 B，係咪咁啊？係嘛？啱啊，係咪？好啦，如果叫你改社會，乜嘢係一個過程？你改唔改到？社會冇乜同義字可以代替係嘛？OK，冇係咯，過程啦，點可以改到啊？過程都改唔到啦，係咪？其實都好難改啦，係咪？好啦，而家我教你第3種方法，改變佢本身嘅句子結構，即係改變佢嗰個語言嘅方式啊。A is B，OK，好啦，咁如果我係將佢一啲嘅部分省略咗嚇，例如呢一個嘅句子入邊，如果 A 社會是過程，社會唔可以變，過程唔可以變嘅，咁我哋有第3個方法，就係 delete 一啲嘢，令佢呢個句子成立。呢個句子嘅重點就係佢不停嘅變動同埋轉化，係咪咁啊？係，因為我哋改嘅時候唔可以改變原意啊嘛，係咪？好啦，如果唔改變原意嘅，我哋直頭就可以剷咗嗰啲過程同埋一個社會是不停變動和轉化的，得唔得OK，係啦，所以就將 A is B 咧變成社會是點樣嘅就得啦。OK 嚇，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因為我哋唔使考改啊，所以我就唔使考你點樣去特登去要你改啊。因為咧，我要你改嘅時候咧，我都係要你去通過改正咧，去知道方法啊，嚇，去判斷佢語病嘅方法。好啦，第2句啦，呢句 OK 嗬？阿奇祥 OK 嘛？呢句你哋有冇 OK？get 到嗬？
OK，好啦，第二個少量的肩頭被沉重的米袋壓得喘不過氣來。OK，嗱呢個如果壓縮呢個句子，肩頭壓得喘不過氣來。OK，主要係肩頭，即係呢個肩頭會唔會壓得喘不過氣來嘅？你覺得 make 唔 make sense 咧？葉安你繼續，肩頭會喘氣嘅，你覺得 make 唔 make sense 啊？唔 make sense。係啦，即係呢個就係主語同嗰個謂語加補語係有啲搭配錯誤，係咪？佢嗱搭配錯誤，咁個主語係邊個啊？邊個喘得過氣啊？邊個識喘氣㗎？少量。係咯，咁而家係將個主語變成少量，咁你試改下，少量做咩？少量被沉重的米袋壓得喘不過氣來喎。嗱，如果你呢種改法咧，喺以前嘅考試嘅題型入邊咧，你要扣1分。因為你搣甩咗肩頭呢個重點，啱個過程嗰個佢冇改變咗嗰個原意啊，你肩頭你就改變咗佢一個實質意思啦，你就改咗少少。如果我問你咧，嗱，當然你改呢個句子咧係合乎語法規範嘅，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要全中咧，加翻個肩頭，加喺邊啊？少量，少量。少量。肩頭擺邊咧？有冇人知道肩頭擺邊啊？嚇？有冇人知道啊？肩頭擺邊度俾？少量被肩頭上沉重的米袋壓得喘不過氣來。你咩？啊，希樂，你聰明，但係少少過咗龍。點解咧？你加翻個上字喺我哋當時嘅呢個評審準則入邊咧，你又扣咗1分，無聊改動。被肩頭沉重的米袋已經夠啦，你加翻個上字咧，又扣咗少少，係嘛？不過好聰明，非常好呢個啊，希朗呢個加分啦，係啦 ，very good， 非常好嚇，係嘛？被肩頭上面嗰個米袋啊，但係咧你冇加翻個上字喎，啊，肩頭上咧就即係上面啊，就唔好加呢個啦。OK，呢個加分啦，呢個 very good。OK，係啦，得唔得啊？阿葉安 ，OK。得唔得？ OK 以 OK。前嗰啲考法咧，你啲師兄師姐吐血咁滯，好難嘅啫。以前考到要你改埋，同埋啲抄錯字咧，咩米袋即寫成咩唔知乜袋啦嚇，手袋呢啲咧，你就要扣分㗎啦嚇。好啦，第3句啦，爸爸和哥哥2個人的錢還不夠養活一家人的生活。好啦，太長啦係咪？壓縮佢，錢養活生活。主為賓啦，好啦，錢啦，養活生活啊，呢度係咪搭配有啲問題咧？野哥你繼續，搭配錯誤都係你噶啦嚇，即係起碼一個同學要搞掂呢種語病先 ，OK？養活生活有個問題，你覺得養活係咪要跟咩嘅咧？你嘅語感要人去養活嘅。係咯。係要養人嘅。如果你咁樣嘅話咧，即係佢呢個主要係錢啦，為與養活 ，OK，賓與生活就為與賓與搭配錯誤，係嘛？你點改嚇？你都識講後面係跟人嘅。如果係你就改爸爸和哥哥2個人嘅錢還不夠，還不夠，仲好似有養活。還不夠養活一家人的生活就先。喂，一家人的生活你又照讀咩？係你都識講養活後面要跟人咯，還不夠。還不夠一家人的生活咁樣。還不夠一家人的生活唔得喎！你而家喂，你變成份殘缺喎！你而家係喂少咗啲嘢，錢不夠養活乜嘢啊？你就話養活係咪係跟人咧？喂，呢度係有現成喎，一家人啊。係咯，係咪？錢不夠養活一家人咪得咯？D 咗的生活啊！OK，呢養活係咪跟人噶嘛？養活同人呢個係一個搭配得啱噶嘛？養活同生活係唔得嘛？係咪？OK 嗱 ，OK 嚟多個。如果我要你 keep 翻的生活，你改個動詞俾我，錢還不夠
嘟嘟一家人嘅生活，轉一個動詞。轉乜嘢先嘅？俾個動詞。不夠還不夠啊！點樣一家人嘅生活？俾個動詞。有冇人知啊？嚇？乜嘢一個人嘅生活？擔起啊！唔錯。擔可能負擔啩，唔知啊。負擔係嘛？都得嘅，不負擔。OK 都可以，但係會更加好就係維持咯，維持一個人嘅生活更加好咯。OK，好啦，嗱，即係話咧有兩種改法嘅。如果 A 同 B 搭配即係錯誤嘅，你咪一日改 A 一日改 B 咯。如果唔得就鏟咗佢，好似前面嗰個改變咗句子嘅呢一種嘅句式。OK，維持咯，一係就 delete 咗嗰啲生活咯。好啦，第四啦，我覺得呢個答覆同埋對呢個問題嘅調查處理是一種不負責任的態度。嗱，簡單啲嚟講，答覆同埋調查處理是態度，已經唔 make sense 啦。答覆同埋處理點解係一種態度咧？係咪都係一個主語同埋賓語搭配錯誤啦？係咪一樣嘅嚇？答覆同埋處理冇得改噶啦，咁長係咪？態度都冇乜點樣改啦，直頭就學翻打一條咁樣去 delete 咗後面嗰句。係嘛？就係、我覺得呢個答覆同埋呢個處理是不負責任的。OK， 好啦，咁當然亦都可以用另外一種方法。咁咧，如果將個是咧改變成另外一個動詞咧，可能都係 work 嘅喎。例如呢個答覆同埋調查處理，點樣一種不負責任嘅態度啊？表現咗一種不負責任嘅態度，係嘛？都得㗎。係嘛？即係只要你係講得改得通就 O K 噶啦，係嘛？一係就 delete 鬼咗嗰個態度一係就係加翻即係嗰個 delete 咗個事啦，變成表現咯。O K 兩種改法。好，請佢 keep 圖。Kenny 話俾我聽啊，嘢講我 O K 嘛？呢一個喂最簡單呢個㗎喎。OK，但你要 keep 住嚟先，呢個有啲生疏。我要你好快地去判斷。得未啊？呢個 keep 完圖未啊？keep 咗未？俊熙 keep 完圖未？OK， 咁我去個下面啦，下面咯，再嚟過，因為呢個超係永遠都會都係常考，呢啲唔使講啦，呢啲打個務必竭盡全力搶救事故，做好善後工作。好啦，搶救事故嗱，而家係有嗰啲提醒啦，搶救事故有個問題，葉安都係你嘅，都係你嘅。你搶救係咪要跟咩啊？搶救人咯。係啦，人咧，如果係呢個句子入邊，你點樣加翻個人啊？務必竭盡搶救傷員嘅喎。OK，但係如果係啦，傷員 OK 嘅，但係你要點樣擺入去變得冇咁突兀啊？你 keep 翻事故嘅喎，你冇搣甩佢喎，你搣甩佢咧，你呢個改法都唔啱喎。搶救事故中嘅傷員嘅喎。係啦，啱啦，或者傷者啦。Good，係啦，因為搶救人啊嘛，係咪？非常好嗱，嚟咯！中國是一個古老勤勞、聰明、值得有神話色彩的民族。濃縮，中國是民族 A is B，OK？中國係一個民族 ，common sense 呢度有冇問題？冇問題。喂，冇問題啊！中國有幾多個民族啊？民族啊？唔係，講錯。仲咁多民族？國家係啦，嗱，如果係國家咧，中國係一個國家咧，你呢個句子係冇語病嘅，但係你搣甩住人哋呢個民族，佢係想強調民族嘅，咁編唔到你改 A 咯，改中國咯，揾個同義詞，乜嘢是一個咩是一個民族啊？中國嘅同義詞有咩可以中國同義詞嚇？你知咩叫中國嘅同義詞啊？
你用另外一個詞語咧，係同民族搭得到嘅，但佢又表示中國嘅詞彙。哦，好似因為佢而家個中國同民族佢搭配錯誤啊嘛。誒，希朗，你有冇諗到啊？中華民族咁樣咯。掌聲鼓勵。哇！我勁驚你答啲其他嘢啦，我即刻我就要誒 call 人出嚟答啲其他嘢，因為咧我今朝有個同學咧，佢答嘅亞洲呢個就係爆炸。亞洲點同中國啊？哎呀，中華民族啊，係啊，中華民族係一個民族就啱噶啦。OK，好，呢個明噶嗬。咁呢個主語同賓語先答得到嘛，係咪？好啦，嗱，第七啦。藝財成咧氣勢磅礴啊，宏偉壯觀，是我們偉大祖國的天然屏障嚟咯喎。長城是天然屏障。OK，奕安 common sense， 長城係天然屏障，有冇問題？有有咩問題啊？係人哋起出嚟嘅喎。係咯，就唔係天然噶啦，係咪？所以即係主語同嗰個賓語搭配錯誤。好，點改？最簡單改法，唔使腦嘅。哦，係屏障嘅。係啦，跌咗個天然嚇，OK 嚇，我哋祖國嘅屏障跌咗個天然就 OK 噶啦，係咪？唉，有啲同學仔講咩？我加翻個人工得唔得啊？或者後天唔使啦，呢啲真係多餘嘅，係咪？呢度真係反而就開始多餘啦，係嘛？就屏障就 OK 噶啦 ，good 非常好。第八啦，他們齊心協力把教室打掃得乾乾淨淨、整整齊齊，嚟咯。他們打掃，主謂 OK 嗬，好冇問題，主講 OK，好啦，咁他們齊心協力把教室打掃都冇問題，係嘛？好啦，咁下面嗰句啦，打掃得乾乾淨淨、整整齊齊，有冇問題啊？有。係啊，good啦，有咩問題啊？打掃同咩啊？打掃乾淨有冇得即係搭配有問題啊？打掃乾淨 OK 嘛？打掃乾淨咯。係啦，打掃整齊得唔得？唔得咯。係啦，所以呢個就係咩啊？係個謂語加補語搭配錯誤啦。打掃得乾淨 ，good 係啱嘅。打掃得整齊，哇就有啲係嘛？搭配就唔得啦。好，如果係你點改？有兩種改法呢一條。打個最簡單係咩？因為乾淨整齊差唔多意思，所以就踩喺後面嗰個。係咯，一係就 d 咗整整齊齊咯，係咪？啱啦嚇。第二個方法咧，你可唔可以揾到個動詞咧，又可以搭配乾淨，又可以搭配整齊嘅咧？將教室點樣得乾乾淨淨、整整齊齊？唔考你啦，唔考你啦，唔考你啦，收拾啊，收拾啊！喂，奇長乾淨，哇加個且字，你真係，喂，你以前嗰啲改法咧，你而家你呢個你又 d 咗人哋個乾淨，又 d 咗人哋個整齊，又加翻個且字，你扣咗3分啊！你呢個就係多無聊改動啊，明唔明啊？係啦，即係即係以前我哋考嘅時候咧，佢唔準你有太多呢啲額外嘅改動，喐咗人哋啲嘢嚇，所以佢就係視之為無聊改動啦，所以就要逐個扣。而家就係打掃嚇，跟住就D 個整齊，跟住一係就將個打掃咧變成收拾。OK，好 cap 圖，搞掂未啊？睇先，佩姐，搞掂未啊？喺度搞掂 cut 咗。好 ，OK，好，後面啦。嗱，後面咧係另外一種嘅語病咯喎，係咪？好啦，咁叫成分嘅殘缺嘅。呢個殘缺咧，喺句子入邊咧少咗啲唔應該缺少嘅成分。OK，咁呢個成分咧，我估你特別而家呢兩個句子咧，第一條咧你唔係好覺嘅，因為我哋平時寫作文咧，我諗80%同學都會咁樣寫嘅，你唔覺嘅。嗱，多謝你啊！聽了哥哥一番熱情洋溢的話，使他感到勇氣倍增。
呢個句子有冇少啲嘢咧？啊，因為我問另外一個同學啦，即係我想揾呢個對答同我對答嘅。睇先，邊個開到咪啊？姚葉，姚葉，喺度。我想問你呢個句子咧，你覺得主語係乜嘢啊？你覺得應該係乜嘢主語？話係咪 ？OK。如果係話咧，即係呢個話令佢感到勇氣倍增，係咪咁啊？你係想咁樣講係嘛？係。但係呢個話咧喺聽嘅後面喎，呢個話係聽嘅賓語喎。OK，唔關你事嘅，因為我係想引導你去判斷佢係咪缺咗啲咩。好啦，有同我就問啦，咁他係主語咧？好，如果他係主語咧，應該係聽你有呢一番咁嘅説話，他感到勇氣倍增，係咪啊？但而家呢度咧係使他喎 ，make him，佢唔係 he 啊，佢係 him，係使嘅後面作為使嘅賓語。所以請問呢個句子嘅主語係咩？係冇主語嘅。OK，姚葉嚇係冇主語嘅，所以咧我哋要還原翻個主語俾佢。OK，正如姚葉所講，如果係呢個説話咧，呢一番説話係主語冇問題。請你 D 咗聽了哥哥嘅呢一番説話 ，make him 感到勇氣倍增啊！呢個句呢個 OK。如果第二種改法我要他做主語咧，可以聽了呢個説話，跟住咧他感到勇氣倍增，所以一係就 delete 呢個使字，變他係主語。OK，將 him 變成 he， 一係 D 咗個聽了 ，OK， 變成呢一句即係咁樣呢一番咁嘅説話咧，變成一個主語。主語呢個説話 make him 勇氣倍增 ，OK， 呢個咁樣先至合理。好，請問呢一句有冇問題？呢一句説話有冇問題？得唔得？get 唔 get 到？明白嗎？即係用翻英文 ，OK，he 先係主語啊嘛 ，him 就唔係啊嘛 ，him 係咪嗰個賓語啊？係咪啊 ？make him，OK，希朗得唔得 OK， 嗱，呢個係成日考嘅，你可能唔係好覺嘅嚇，超級每年每次都要考，OK， 記得嚇。好啦，呢個係冇咗主語嘅成分殘缺。第二句啦，他的論文受到了語嘅科學家嘅高度重視，給予了很高的評價。嚟咯喎，嗱，論文受到重視啦，係咪？給予了很高評價，乜嘢給予邊個啊？乜嘢俾邊個評價？係咪？唔知道係嘛？邊個俾邊個評價？唔知道。係嘛？都係成分殘缺啦，係咪？好啦，即係我哋要補充翻。論文受到重視，咁嗰啲議會科學家給予佢嘅論文很高評價，係嘛？補充翻，即係我哋嘅邊個俾邊個 ？OK， 好啦，呢一個咧，你哋明白下面種改法啦，係嘛？議會科學家給予他的論文很高評價，呢個你明啦，係咪？同學就問啦，我上面呢種改法都得嘅喎。他的論文係主語受到重視，被給予很高評價，得唔得咧？嗱，喺語法上咧，你呢個句子係合乎語法規範嘅。OK，所以個答案有啦嚇。我個人就認為第一種改法就唔係咁好嘅。喺中文嘅語感入邊咧，你覺唔覺得被字句咧，後面跟嘅事蹟咧係一啲唔想嘅、不情願嘅事情嘅？我俾人打，我俾人鬧，係嘛？係嘛？後面呢啲被呢啲係唔不情願嘅嘢嘅喎，係咪？很高評價係好事嚟嘅喎，好事唔係被係嘛？我被中六合彩㗎嘛？我被攞 A 加嘛？我撩交打係咪啊？即係呢啲係咪？所以即係你後面被後面嗰啲嘢咧，唔可以係件好事㗎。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嚟講我係建議大家第二種舉法。OK，呢個係萬無一失嘅。OK。即呢個係我哋講嘅係合乎規範啲，第一個我覺得中文為母語嚟講都要再嚴謹啲，所以第二個係比較好嘅。OK， 好 ，Capital， 先啦，仲有邊個讀？望下先，睇你哋 cap 完圖未？卓君 cap 咗未 ？cap 咗。OK， 好啦，後面咯，
成為殘缺，因為佢常考咧，我再講呢幾條啦。嗱，咁不如你嚟啦，出君。由於他在作文比賽中出色嘅表現，得到了老師嘅讚揚。誒，少咗啲咩啊？成為殘缺，係。邊個得到老師嘅讚揚啊？有冇講啊？即係邊個得到老師嘅讚揚咧？佢冇講到嘅，係咪啊？係啊。其實佢得到咗老師嘅表揚嘅，係咪啊？係係啊，所以佢呢度咧，佢咁樣咧，就少咗一個主語啦，所以還原翻俾佢。嗱，由於呢個表現咧，佢得到咗老師嘅讚揚。OK，如果唔係嘅話咧，嗱呢個表現 OK，但係呢個表現咧得到老師讚賞咧，呢個就好似就唔係好啱嘅嚇，因為佢係一個複句嚟嘅。由於所以所以每一個單句咧，suppose 係一個完整句子嚟嘅。OK，所以他得到老師嘅讚揚。我就問啦，點解他唔可以喺度啊？喂，你兩個他你多餘咗嘅喎，OK，所以真係淨係可以有一個咁咪後面咯，OK，明嘛？呢個就係我哋講嘅主語嘅殘缺啦，OK，好啦，第四句有啲難嘅，社會對弱勢群體的關心已到這等薄弱的程度了嗎？呢個句子入邊咧，嗱，我要望翻呢個主謂，關心係主語，謂語咧？呢度冇謂語喎，係咪啊？記得嘛？關心咗嘛？已到這等薄弱的程度，薄弱的程度呢度係咯，即係呢個係咩？冇謂語喎呢度，係咪？如果你話唔係喎，老師佢呢度即係佢想講呢個關心好薄弱啫，係。如果係呢一個意思，關心咗咩啊？薄弱咯 ，OK，薄弱係謂語，但薄弱喺而家呢一度，你睇下薄弱的係咪啊？係個定語啊。所以如果我要還原翻一個謂語咧，一個句子冇可能冇謂語噶嘛，主謂係一定要有噶嘛，係咪？就將呢個薄弱咧拎翻出嚟，就係呢一種關心咧，已薄弱到這等程度了嘛，先合理嘅。OK，所以關心做咩？薄弱咯。如果你以前咁樣咧，薄弱的程度咧係程度嘅定語，所以呢個句子原本呢個黑色句子係冇謂語嘅，都係一種成文嘅殘缺。OK， 好啦，第五啦，呢個簡單啲，最關你嚟啦。我們要盡全力使我國農業走上機械化。唔用走上啊？邊有問你？你覺得少啲嘢嘛？走上機械化，因為咧，如果你唔用走上咧，奇怪咯感覺。係啦，即係如果你唔用走上咧，你好似就改咗佢本身個意思啊。佢要話佢邁向一個點樣嘅係嘛？即係走上一個機械化嘅乜嘢？你唔覺得少啲嘢嘅咩？我們要機令呢個械化的農業之類啊？唔係走上機械化的乜嘢啊？你講啱的乜嘢啊？走乜嘢啊？喂，行咩啊？路係啦，點解我要問你咧？因為我當時講呢個動賓呢個走路嘅時候，我問嘅係你嘅，你記唔記得啊？記得走路係啦，所以我特登問你嘅嚇，走路啊嘛，路先係走個賓語啊嘛，OK，所以呢個係走上機械化的道路，OK，呢個就啱啦，係嘛？即係你冇咗個道路咧，走上機械化乜嘢啊？機械化係一個係嘛？係個定語嚟嘅喎，機械化乜嘢啊？走上道路咯。咁就啱啦 ，OK， 加翻一個賓語，走嘅賓語俾佢，呢個就啱啦。好啦，嗱，第六你應該識啦，第六即係我唔提啦。他總好好學習，養成了好吃懶做和不動腦筋。呢個我唔提啦，卓君笑啲咩？養成的習慣係啦，啊，不過呢一條咧嚇，即係我覺得你可以加個壞字咧，好難做不同腦筋的習慣咧，好似要你去 hea 咁啊，即係都壞習慣啊嚇，咁即係嗰個 bad 啊，即係嗰個壞字啊會好啲嚇，因為如果唔好學習咧，養成呢個習慣好似係一個好嘅嘢嚟嘅，所以應該按照意思加翻個壞字會更加合適嚇，即係呢個嘅句子嘅意思。OK， 好，就養成乜嘢習慣咯？OK，
咁呢個就係加分一個賓語，因為佢本身係缺少咗賓語嘅，係成分殘缺嘅。OK， 好 ，cap 圖呢個都唔難係咪啊？即係要讀多兩句咯，讀多幾句再訓練下，應該就 OK 嘅。成分殘缺係係咯，即係要讀多兩次咯，得唔得？而家要問下先啦，呢一條 O 唔 OK 啊？志晴 OK 嘛？喂 OK OK， ，get 到嚇，呢個 OK 啦。cap 完圖未啊？ capture capture。嚟咯，下面啦喎。嗱，下面咧我哋講咗啦，大家咪即係我成日講咗啊，成日會寫錯呢啲咁嘅冇咗主語嘅句子嘅係咪？大家係咪好中意寫呢啲啊？通過啲乜嘢令佢乜嘢乜嘢？通過乜嘢乜嘢使他做乜嘢啊？在乜乜乜之下，跟住又令佢嚇係嘛？對於乜嘢乜嘢又令佢乜嘢乜嘢？呢一種嘅 pattern 十有八九咧係冇咗主語嘅。OK， 咁喺你好快脆地去睇呢個句子嘅時候，即係你考試判斷咧，基本上呢一種 pattern 咧，哇，應該你打即係你個腦中打個彈起嘅咧，就係咪冇咗主語，係咪成為殘缺啊？知唔知？即係有呢一種嘅條件反射啊，係嘛？嗱，嚟咯，通過醫生嘅精心治療，使他嗱 make her 啊恢復了健康，係嘛？嚟咯，呢個句子冇主語，好似啱嗰條嚇，聽你講嗰句話咩勇氣倍增嗰條啦，係咪一樣嘅？如果係他係主語，應該 suppose 係 she 係咪啊？通過治療 she 恢復咗健康係嘛？好，咁就 delete 呢個是 OK。一係啊呢個精心治療咧係一個主語嚇，咁咧就 delete 咗個通過啊。醫生嘅精心治療 make her 啊恢復了健康 OK。所以一樣嘅道理，呢個句子入邊咧係冇咗主語嘅，一係 delete 個通過將治療變主語。OK， 一係咧保留通過 delete 鬼咗個使字，就他將 her 變成 she， 就變成 she 就係呢個句子嘅主語啦。嗱，所以即係而家我要做嘅就係還原翻個主語俾佢。OK， 好啦，第二句啊，對於那些無視交通規則的人，難道不應該受到責備嗎？嗱，嚟啦，對於嗰扎咁嘅人，好啦，難道不應該受到責備嗎？邊個難道不應該受到責備啊？邊個呢度係邊個？冇講到，係嘛？其實即係意思係講，哦，即係嗰啲人啫，嗰啲人唔通唔應該受到責備嗎？係咪？如果呢啲咁嘅人咧，我使乜要個對於啊？即係那些咁樣嘅人，難道不應該受到責備嗎？咁咪得咯，做乜要對於啊？係嘛？好，咁樣改係嘛？跌咗個對於，那些咁樣嘅人，難道不應該受到責備嗎？係咪？好啦，咁同我就問啦，咁如果我 keep 翻對於咧？可以，對於呢啲咁嘅人，好啦，對於咁樣嘅人嘅時候咧，你就唔可以話啊，難道不應該呢個句子就係變主動嘅咯，就唔係被動嘅咯。對於呢啲人啊嘛，係咪？好啦，難道咩？邊個鬧邊個啊？係我們鬧佢啊嘛，係咪？難道我們不應該鬧佢嗎？係咪啊？佢被鬧同埋我哋鬧佢咯。OK， 好啦，咁我們不應該責備嗎咧？喺語法嘅層面嚟講咧，唔係好通順嘅，係咪？加翻一啲唔改變意思嘅一啲嘅詞語咧，令到佢更加通順。係啊，撳錯掣，係啦，令佢更加通順咧，咁就加翻個加以。難道我們不應該加以責備嗎？就令到呢個句子咧，又冇改到原意，又可以通順咯。不過佢呢種改法咧都比較多元嘅。大家你之後咧，你見到我哋啲答案啦，即係相關嘅練習嘅答案啊，佢有好多種改法嘅。總之咧，你改得合理就 O K 噶啦。OK 嚇，cap 圖，喂，cap 下先。阿正欣 cap 完圖未？抄完。啊，你抄㗎？OK， 抄都抄完咁 cap 嗰啲梗係 cap 完啦，係咪啊？好嚟。下面啦，我就問啦，老師成日話咧，係咪冇咗主語都唔得㗎？一般嚟講係嘅嚇，即係叫你哋分析嘅句子咧，冇可能冇主語嘅。OK，嗱，除非我講嘅非主謂句，嗱嗰啲咧係我哋講嘅 special case 啦，係咪？嗰啲特殊句式咧就可以冇主語嘅，喂都係一個句子嚟㗎，係嘛？
咁啊呢啲咧嚇 cattle 呢啲可以冇主語嘅嚇，即係呢啲，但係佢係屬於非主謂句啊。呢一種係我哋講嘅特殊句式咧，我哋係唔計嘅。好啦，咁有一種情況咧係可以冇主語嘅，喺一個語段、一個文學作品入邊、一個語段入邊嚇。咁第一句咧佢有主語嘅，冇問題嘅。後面嘅句子咧，如果你默認地佢冇改變過嗰個主語，佢可以即係後面嘅句子啊，係唔需要主語嘅。例如這幾年來，我早習慣一個人住了。嗱，我係主語啦，係嘛？下一句咯，沒有什麼懸疑，也不會感到寂寞。OK，呢個句子跟喺呢一句前面咧，係冇改變過主語噶嘛，都係我啊，我冇懸疑，我冇我感到我不會感到寂寞，係嘛？都係我啦。所以呢一種句子咧，成個篇段啦嚇，主語冇改變過，後面句子可以係冇主語嘅。OK，但係如果一旦你個主語改變咗，嗱這幾年來我習慣一個人住了，你又唔理我，喂，而家變你喎，你而家係主語啦，你就唔可以將個你字咧跌咗，因為主語改變咗，本身係我嘅，而家變你啦，係咪？所以如果主語轉換咧，你就一定要將佢去還原翻，唔可以省略。OK，所以呢啲情況先至可以冇主語，其他嘅情況冇可能冇主語。OK， 得唔得 ？OK， 好啦，後邊啦，到成分多餘咯喎，嗱有嗰個少咗嘢啊，就有多咗嘢嘅。呢個多餘咧係你多咗啲唔應該多嘅嘢，係令到句子累贅、囉嗦、冗長，係嘛？好啦，我哋嚟咯，揾第二個啦。第二個幾個啊？知青啦，咁大聲，你哋都係好大聲。知青係嚟咯喎，為了精減字數，我們不得不略加刪節一些。呢度你覺得乜嘢同乜嘢係累贅咧？乜嘢係咩係囉嗦咗咧？略加略加同乜嘢係 double 咗意思啊？係啦，略加同乜嘢啊？不得不係嘛？不得不 have to， 喂，你邊？喂，醒未？嗯不得不 have to， 我們略加英文係咩 ？A little 一些係略加同一些係啦 ，a bit 係啦。你講刪字啦，我聽話你個出嚟刪係咪？刪係 delete，OK？delete 同 a little 係唔係同義詞嚟嘅，係咪？你講咗嗰個好好嘅地方，透過呢個意思咧，我話俾大家聽，你呢個成分多餘咧，一個句子入邊，佢應該係有兩個或以上咧係近義詞或者同義詞，即係囉嗦咗嘅，係啦。啱啱我講 a little、a bit 咯。咁咪要一個得啦，係咪？所以呢一種改法，你改下，如果係囉嗦咗嘅，係咪揀其一就 OK 噶啦？喂，喂，我們不得不刪節一些，或者略加刪節，係啦，係嘛？你略加同埋一些，你任何delete一個都得噶啦，係嘛？我們不得不刪字一些，我們不得不略加刪字，即係稍為做啲 delete 咯，咁嘅意思咯。OK，get 到嘛？而家 OK 嘛？呢個知情。OK。嗱，第二句咯，呢個仲好，仲簡單。昆明的確係一個四季如春的旅遊好勝地，係咪一個成分多餘啊？乜嘢多餘啊？好同埋個勝啊！係啦，如果係你點改咧？昆明係一個的確係一個旅遊勝地。係啦，你聰明啊嚇！你唔如果要個好字咧，你要加翻咩好地方啊係嘛？咁就改得越多係嘛？Good，呢個係最簡單，旅遊勝地係嘛？寫得好啦係咪啊？Good，非常好啦，係嘛？一有見到呢個勝同好咧，係有一個意思差唔多重合嘅，咁一定係多餘嘅。OK，即多餘啊，冗贅啊，double 咗啲嘢。好啦，大家就唔好以為
一個句子入邊咧，有一啲嘢可以唔要嘅，就係成分多餘啊，唔係咁嘅。有啲嘢咧可以唔要咧，唔代表呢個句子係成分多餘嘅，知唔知啊？可能呢個句子佢嘅修飾嘅嘢多啲嘅啫，但係唔係話佢一定係多餘。多餘係一定係話入邊咧有啲嘢咧係 double 咗嘅，或者有幾個重複嘅意思嘅。第三句你要聽聽我講啦，呢個可能你唔識嘅。很高興編輯肯定了我的拙文。我想問下，拙文係咩意思啊？志晴？話自己篇文，即係總之自己寫文，但係覺得自己唔算寫得好好。拙文謙可以，稱。我知道啊，但呢個拙文係咩意思？拙係咩意思啊？拙。你譯俾我聽，現代漢語譯個拙字。笨拙啊，算唔算啊？唔係咁。即係 bad，即係唔好嘅文章係咪啊？OK，你啱咗一半。拙咧，其實你啱已經差唔多都掂到噶啦，係佢謙稱嘅呢一種嘅措辭咧，呢個拙啊，佢嘅意思係有從屬嘅。拙文嘅意思係我的寫嘅唔好的文章，即係呢個拙有 my 嘅意思嘅 ，my bad article。OK，所以嗱呢個句子變成現代漢語就係肯定了我的寫得唔好嘅文章。咁應該係邊度多餘啊？係咪我的多餘咗啊？係。OK， 好啦，所以呢個句子咧，直頭就鏟咗我的就 OK 啦。拙文已經係我的 my bad article，OK，已經有個 my 有個從屬喺度啦。所以呢一種嘅意思嘅詞語，例如令尊係咩意思啊？令尊喂，你的爸爸係咪啊？係啊。如果我話你的令尊，咁就多餘咯，係嘛？佢話咩犬子嚇？喂，我的犬子唔可以咁樣講啊！家父，我的家父，家父已經係 my 嚇 father 係咪？即係呢啲咁嘅詞咧，已經有從屬噶啦。大家你明唔明啊？即係呢一種古雅嘅措辭啊。OK， 大家即係如果你遇到呢啲咁嘅咧，你真係要喐一喐啊！即係聽我講到呢啲類似古雅啲嘅措辭咧，特別有啲謙詞啊呢啲咧，係有一個從屬喺度噶啦。嗱呢一紮大家要小心啲啦。OK， 好容易係成分多餘，得唔得？得唔得？係嘛？有咩犬子啊呢啲咧嚇？咩家父啊嚇、令尊啊呢啲咧，哇！呢啲就最容易係一個嚇咁樣嘅多餘啦。好，到目前為止的3年多以來，他堅持天天早上鍛鍊半小時。有冇啲 double 咗嘅嘢？天天同堅持啊！喂，堅持天天喂，你轉下英文點會一樣嘅？天天係 every day， 堅持 continue， 點會一樣啊？喂，死啦！真係要用英文解俾你聽嘅真係。前面冇問題咩？到目前為止嘅3年多以來，你覺得 OK 啊？到目前為止同埋個以來啊，3年多以來啦，係咯，到目前為止 so far 3年多以來就係嗰陣時到而家咯，都係 so far 㗎，係嘛？即係到從嗰陣時到而家啦，都係一樣啫嘛。只不過後面加翻一個 3 years，即係呢個咧係一個話俾你聽，呢段時間有幾長啫，係咪？按語法規範嚟講，到目前為止，他堅持天天早上鍛鍊半小時係冇語法錯誤嘅。如果你 delete 咗後面呢個啊，但係如果要保證翻原本嘅意思，你覺得 delete 邊個比較合意啊？到目前為止係咪？係嘛？唔係，即係而家要你改咧，係咪 delete 咗到目前為止比較符合佢嘅原意啊？係啊，因為有3年。係啦，埋至少因為有呢呢個信息啦，係啦，3年多以內，係啦，即係呢個係信息嚟噶嘛，係咪？係啦，即係如果你兩個合乎規範嘅時候，你就諗翻邊一個嘅信息，即係保留翻原意多啲咯。好啦，第5條，他苗條還做事擔心自己長輩，其實這是多慮的想法。乜嘢多餘啊？
嗯緊。啊，多慮係咩意思啊？多慮係咩意思啊？啊，多慮係多慮係咩意思啊諗多咗。 ？Good，咁你望下，即係呢個係你諗多咗嘅諗法喎，即係你覺得好 OK 係嘛？你是呢個多慮的係你諗多咗，想個相係啦反唔使。 ，exactly，所以呢啲咪囉嗦咯，冗贅咯，係咪？其實呢個係多慮了就得啦，的想法都唔需要，多慮即係你諗多咗個諗法啦，係唔需要嘅。OK，好 cap 到。OK，好，咁你哋 cap 住先啦，我係望下嗰個出席嘅名單先，我啲個名先啊，等我陣，好快，好快。好嗱，今堂出席咗嘅同學係正恩、琪祥、柏希、姚葉、卓君、易安、俊熙、子超、志晴、希朗、佩晶，有冇樓？有冇樓？冇啊嘛。OK，咁冇嘅就可以離開噶啦，今堂到呢度啦。OK，咁 cap 圖就可以離開噶啦。